又係讀書好 TV 嘅時間。嗱，上一集咧我就介紹過我負責其中一本出版嘅刊物叫做《長信》啦。咁就已經終止咗同呢個長者安居協會合作。咁好快就最後一期咧5月號出版咗之後咧就會終止啦。咁但係我自己咧好希望咧呢個出一本香港人本土嘅雜誌呢樣嘢咧，嗰個信念咧係冇改變嘅。同時我會用盡各種方法咧，希望將呢個出版嘅理念咧能夠延續落去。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因係咩咧？我覺得我哋社會裏邊有好多同消費有關嘅資訊，每一樣嘢你能夠喺商業媒體裏邊呈現嘅話，背後都係因為有個廣告資源嘅贊助，你先至會將個內容擺落去。但係究竟我哋嘅生活在香港生活嘅意義係乜嘢呢？嗱，可以咁講，香港係冇一啲所謂偉大嘅歷史人物，咩偉大嘅建築，好似咩故宮啊、上海外灘啊，或者係呢個西安嘅碑林啊、敦煌嘅石窟等等。但係香港之所以能夠成為全世界，由60、70年代開始吸引世界遊客，成為全世界喺亞洲嘅一個目光、一個焦點。其中一樣嘢其實唔係嚟自呢啲偉大建築或者啲殖民地風情，而係香港嗰種東西混雜嘅生活模式。我相信呢種香港生活喺世界上面係少有嘅，因為過去英殖時代香港能夠成功避開中國由內戰抗日一路到而家49年共產黨建政之後，大大小小嘅政治運動，所謂打倒傳統文化運動，去改造中國人生活等等呢啲嘢。香港因為喺英國嘅統治底下，能夠成為一個避開咗呢啲咁嘅所謂社會革命、政治革命，所以反而保留咗落嚟嘅傳統呢，係比起內地、比起其他嘅地方呢，係更加多係中國傳統嘅文化。我哋一諗起傳統文化，就會諗係嗰啲儒家文化一啲大傳統嘅嘢。好多人冇睇過，其實小傳統喺我哋嘅生活層面，包括對祖先嘅崇拜啊，我哋結婚啊，我哋嘅殯葬啊，我哋嘅平時嘅宗教生活啊，平時嘅飲食文化，或者甚至係我哋喺英治時代所發展出嚟一套唔屬於傳統中國生活嘅一種新式嘅對生活嘅要求，包括係嗰個公共道德啊、社會秩序啊、人權啊、法律啊等等呢啲，全部都係過去100幾年每一代香港人一代一代咁樣去形成。所以我希望個雜誌能夠辦落去，其中一個原因係咩呢？呢樣嘢我哋唔單止要將佢保存，亦都繼續要將佢傳承，甚至發展。我哋要問自己就係話，假如果我哋人生嘅黃金歲月係70歲嗰陣時，你40歲、50歲，你點樣為未來呢70歲嚟到嗰陣時嘅黃金時代做一個準備呢？大家好多人以為你傻嘅，我嘅黃金歲月梗係喺我事業高峰期40、50歲嗰陣，30、40歲啦，或者其實係錯嘅。對一個30、40歲嘅人，佢所有嘅生活裏邊都係以工作為中心，直至到佢有朝一日佢覺得我嘅物質條件已經足夠，或者甚至上佢事業嘅高峰期已經過去，佢先至回過頭嚟想去享受生活嗰陣時，可能已經太遲，因為根本上你冇為自己將來享受生活做好準備。香港人成日都以為享受生活就等於咩呢？攞錢出嚟去買，我去食嘅就係米芝蓮嘅餐廳，呢個日本北海道嚟嘅壽司嘅大師傅嘅 omakase，或者係去呢個最貴嘅郵輪去旅行等等。但係由消費所得嚟嘅生活上邊嘅滿足感呢，其實係過眼雲煙。你記唔記得你食過最好嗰餐？究竟同 Michelin Star 或者係同呢個日本嘅壽司大師傅係咪有關？我相信絕對唔係。可能係某一日你行過一間好舊式嘅麵包鋪，佢有一個新鮮出爐嘅菠蘿包，可能嗰個先至喺生活上邊喺味道上你感受最深嘅嘢。所以好多時，當我哋將消費同呢個生活等同嗰陣時咧，正正就係令到我哋失去咗對生活嘅要求。我希望過去辦長信呢種嘅理念咧，喺將來嘅新雜誌嗰度可以繼續落去。講到最後咧，只有一個嘅信念就係用心生活。我希望能夠辦一本令香港人用心生活嘅雜誌。多謝大家。